嗱，我哋咧今次要揾呢兩者嘅立體圖形咧，佢究竟相差幾多膠珠同膠棒咧？我哋首先第一樣嘢，我哋要知道，各位同學寫低成個思路，下次要做任何嘅改造，考試好中意玩嘅呢一種題型，任何嘅改造，OK，改個圖形又好，吸個圖形上去都好，合拼個圖形都好，其實都係呢個思路嘅啫。第一，原本嗰個圖形，原本。OK，原本亦都即係話呢個三個柱體啦，到底你有幾多個頂點，即係幾多粒膠棒啦？sorry，幾多粒膠珠啦，同埋幾多條零先？你要有呢個 concept 揾咗佢哋先。OK，sorry，呢度寫錯字。OK，咁啊，你要揾咗佢哋先。咁啊，嗱，要揾到呢兩樣嘢啦，咁我哋咧數又得，大家用鍾 Sir 頭先教大家個方法諗亦都可以。OK，咁啊頂點我哋見到啦，會有6粒啦。而零咧就係有9條噶。OK， 好啦，呢一個係原本嗰個圖形，亦都係鍾 Sir而家有嘅材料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我哋要揾下改造之後啦。咁改造之後咧，究竟我需要嘅材料係幾多啦？咁我哋發現咧，其實8個錐體，啱啱教大家8個錐體個頂點係+1，個零係乘2啊嘛。所以咧，其實佢要嘅頂點唔係10，而係9。我要9個頂點。OK， 零咧啱嘅，我要16條。咁但係個重點就係咩咧？今次咧，其實人哋唔係問你做一個8個錐體要幾多，而係問你咧，我而家咁樣改之後要補上，即係我要額外加多幾多。所以咧，我哋就要做一個 before and after 嘅比較啦，各位同學。所以嚟到呢個第3步，我哋就要比較一下呢個頂點同埋零嗰個嘅變化到底係咩？咁點樣揾呢個 change 呢個變化咧？其實你只需要大減細。頂點本身我得6粒，我而家要9粒，所以就係要補翻3粒。至於零本身有9條，我而家需要嘅係16條。所以咧，我就要補翻中間嗰差距，亦都真係7條啦。OK， 所以各位同學改造呢種題目咧，係好多同學都會唔識做嘅一種題型。而嗰個思路咧，我想大家經過呢一題可以記住佢哋，永遠咧就係跟住呢3步。OK， 原本幾多，你需要幾多，變化係啲咩？好啦，落到嚟今次第5題啦，咁啊，大家又知唔知道呢個柱體？上面嗰個零好似寫錯字。sorry 啊，sorry，我應該係突然跳咗掣，唔記得咗點樣寫。咁 sorry 啊，我補翻俾大家，係咪咁樣寫？我有冇寫錯啊？我啲中文已經開始有啲衰退啦，唔好意思啊。